今日要講嘅故事叫《花婆婆》，希望你鍾意啊！花婆婆呢，住喺海邊嘅一間屋仔嗰度，屋仔嘅四周圍呢，開滿咗藍色、紫色同埋粉紅色嘅花㗎。花婆婆呢，係我嘅姨婆嚟嘅，佢啊好大年紀㗎啦，不過呢，佢呢矮矮地細細粒。我知道呢，其實呢，佢原本唔係咁老㗎，因為呢，佢曾經同我講過一啲佢以前嘅故事。其實呢，花婆婆嘅名呢叫艾麗絲。好耐之前呢，佢呢仲係一個好得意嘅女仔嘅時候呢，佢呢住喺海邊嘅一座城市入邊。從佢屋企門口嘅石台階上邊呢，可以見到碼頭啦，仲有一啲來來往往嘅大船㗎。好耐好耐以前呢，佢嘅爺爺就係搭住一艘好大嘅大帆船嚟到美國㗎啦。艾麗絲嘅爺爺呢，喺房嘅一樓開咗一間店鋪，係專門雕刻船頭上邊嘅人像㗎。仲有呢，就係擺喺煙草門口嗰啲印第安人像。佢爺爺呢，係個藝術家嚟㗎，有時呢，就會畫一啲帆船同埋沿海地區嘅風景畫嘅。當佢好忙嗰陣呢，艾麗絲就會幫佢喺畫布上邊畫幾朵白雲。到咗晚上嘅時候呢，艾麗絲佢成日都會坐住喺爺爺嘅大髀上邊，聽佢講一啲好遠好遠嘅地方發生嘅故事。每次當爺爺講完咗故事呢，艾麗絲就會跟住講啦：爺爺，我長大之後都要好似你咁樣去好遠好遠嘅地方旅行。等我老咗嘅時候呢，我都要好似你咁樣住喺海邊。非常之好，爺爺就笑住話啦。不過呢，你一定要記得做第三件事噃。咩事呀？艾麗絲就問啦。做一件令呢個世界變得更加靚嘅事。好啊！艾麗絲佢答得又快又大聲，但係呢，其實佢都唔知道將來佢會做啲點樣嘅事㗎，因為呢，佢而家每一日呢，就係起身、洗面、食早餐、返學、放學、做功課、瞓覺。呢個呢，就係佢每日嘅生活嚟啦。好快咁樣呢，艾麗絲就長大咗啦。於是呢，佢決定去做佢應承爺爺嘅3件事情。佢離開咗家鄉，住喺一個離海邊好遠嘅城市。佢呢喺圖書館嗰度做嘢㗎，每日呢就會清理書上邊嘅灰塵，然之後呢就將啲書
排好排整齊。仲有呢，佢會幫大家揾到佢哋想睇嘅書。佢自己喺圖書館入邊啊，都睇咗好多好多書㗎。書裏頭呢，都係講一啲好遠好遠嘅地方發生嗰啲好有趣嘅故事㗎。呢個時候呢，大家都會叫佢盧菲斯小姐。到咗冬天嘅時候呢，盧菲斯佢有陣呢就會去到公園中央入邊嘅溫室裏邊睇下啲花花草草。喺裏邊好溫暖啦，同埋潮濕嘅空氣入邊呢，散發住一股好甜嘅茉莉花香㗎。佢深深咁樣吸咗一啖氣，有熱帶島嶼嘅氣息，可惜啊，唔係真正嘅熱帶島嶼。於是呢，盧菲斯佢嚟到咗一座真正嘅熱帶小島啊。島上邊呢，嗰啲人啊，會將啲馬騮同埋鸚鵡當做寵物㗎。佢呢就會喺海邊嗰度散步，執一啲好靚嘅貝殼。有一日，佢遇見咗漁村嘅村長百瑞加。於是盧菲斯就去到咗村長嘅屋企啦。佢仲因此識咗村長太太添。百瑞加呢，佢剝開咗綠色嗰隻椰子，請佢飲椰子汁啦。當佢離開嘅時候呢，佢仲送咗佢一個好靚嘅珍珠貝殼啊，上邊呢刻住一隻天堂鳥同埋一行字：我永遠記得你。佢好感動咁樣同佢講：我都會永遠記住你㗎。盧菲斯佢周圍咁樣去旅行，佢呢爬過好高好高嘅雪山，都行過好熱好熱嘅沙漠。佢曾經穿越過熱帶叢林，佢仲見到過喺度玩嘅獅子啊，喺度跳下跳下嘅袋鼠。佢每經過一個地方呢，都會識得一班好嘅朋友仔㗎。最後呢，佢嚟到咗東方嘅一個好細嘅國家。不過呢，佢喺騎駱駝嘅時候呢，一唔小心跌咗落嚟，於是乎呢，佢嘅背啊跌到受咗傷啊！唉，我真係笨手笨腳㗎啦。佢同自己講：算啦，我都已經行過咗咁多地方啦，或許呢，我而家應該做第二件事情，我要去海邊搵間屋住落嚟。於是盧菲斯就喺佢嘅新屋嘅走廊上邊呢，可以見到太陽升起身，然之後橫過天空，慢慢咁樣落入個海入邊，好靚㗎。佢新屋嘅前邊呢，仲圍咗一啲石頭㗎。於是乎呢，佢喺石頭嘅中間開闢咗一座花園。當佢放一啲花種子嘅時候呢，佢啊好開心㗎。係啦，我應承過爺爺要做一件令呢個世界變得更加靚嘅事，
但係做乜嘢好呢？呢個世界已經好靚啦。佢成日自己一個人望住大海，不停咁樣喺度諗緊呢個問題。到咗第二年嘅春天，佢背嘅傷呢又發作啦。於是乎呢，佢大部分嘅時間都只可以瞓喺張床上邊。好在呢，有隻貓仔陪佢。佢喺舊年夏天播嗰啲種呢，不知不覺呢個時候已經開花啦。佢從佢間房嘅窗口望出去，可以見到藍色、紫色同埋粉紅色嘅花。佢哋喺風中嗰度搖擺住，好靚好靚㗎。於是乎，佢非常之開心咁同自己講啦，係魯冰花，魯冰花，我最鍾意呢種花㗎啦。希望喺今年嘅夏天，我可以落到床，去種更多更多嘅種子。咁樣呢，到咗出年就會開更多更多嘅魯冰花㗎啦。但係呢，佢一直都瞓喺床嗰度，好痛啊！佢個背，佢冇辦法落床。冬天過去咗啦，春天又嚟啦。暖粒粒嘅春天令佢嘅身體好咗好多啊！佢可以行出去散下步。有一日嘅下午呢，佢慢慢咁樣行到咗山坡上邊噃。因為佢嘅背脊好痛，佢已經好耐好耐冇嚟過呢度啦。但係當佢登上山頂嘅時候，忍唔住好開心咁就講啦：哇！我真係唔夠膽相信自己對眼啦！原來呢度呢，開滿晒一大片藍色、紫色同埋粉紅色嘅魯冰花。佢好開心咁樣踎落嚟睇住啲花，就講啦：一定係啲風同埋啲雀仔從我個花園裏頭呢，將種子帶到呢度嘅。突然之間，佢諗到咗一個好好嘅主意噃。於是呢，佢馬上返屋企寫信去買咗一大包魯冰花嘅種子。成個夏天呢，佢嘅袋入邊啊，裝滿晒啲魯冰花嘅種子。佢一邊散步呢，就一邊播種。佢將魯冰花嘅種子撒喺公路同埋鄉間嘅小路邊，撒喺學校附近，仲有教堂嘅後邊。佢仲將魯冰花嘅種子撒喺空地同埋高牆嘅下邊。只要佢經過嘅地方呢，佢就不停咁樣撒下啲種子，呢度撒啲，嗰度撒啲。佢嘅背脊一啲都唔痛啦。佢每日都好開開心心咁樣出去撒種子。於是呢，大家都叫佢又老又癲嘅怪婆婆。到咗第二年嘅春天，嗰啲種子啊，幾乎同時都開晒花啊！所以呢，原野上邊、山坡上邊開滿晒藍色、紫色同埋粉紅色嘅魯冰花。佢哋啊，沿住條公路同埋鄉間小路，好熱烈咁樣盛開住。好靚好靚㗎，一路上都係好靚嘅魯冰花。
連空地上邊同埋好高好高嘅石牆下邊呢，都開滿晒非常之靚嘅魯冰花。佢終於完成咗爺爺同佢講嘅第3件事，亦都係最困難嘅一件事。我嘅姨婆呢，而家佢好老好老㗎啦，佢啲頭髮都白晒，不過呢，佢仲係不停咁種花，每年都會開出好多更加靚嘅魯冰花㗎。而家呢，我哋大家都會叫佢做花婆婆。我成日都會同我啲朋友仔企喺嗰啲籬笆嘅外邊，好好奇咁樣睇住佢種花㗎。我啲朋友仔呢，都認為佢係世界上最老嘅一位老婆婆嚟啦。佢有陣時呢，就會邀請我哋入佢間屋，聽佢講故事。佢成日都會講一啲好遠嘅地方發生嘅好有趣嘅故事㗎。有一次呢，我聽完咗故事就同佢講啦，等我長大之後，我都要好似你咁去好遠嘅地方旅行。等我老咗嘅時候呢，我都要好似花婆婆你咁樣住喺好靚嘅海邊。非常之好，花婆婆佢摸摸我嘅頭就同我講啦。不過呢，愛麗絲你一定要記得做第3件事。咩嘢事啊？做一件令呢個世界變得更加靚嘅事。好啊，我呢答得又快又大聲，但係我仲唔知道將來我會做啲點樣嘅事㗎。親愛嘅小朋友，希望你鍾意呢個故事啦。你長大咗之後，一定都要記得做下第3件事噃，就係做一件令呢個世界變得更加靚嘅事。你會做啲乜呢？